等等 ，Hello， 我係 William， 我係文英，大家好啊！葉文英啊，我朋友係啦，佢都係一個 YouTuber 嚟嘅喎。今日佢陪我一齊拍呢個香港一日遊系列啊，第5集介紹啲文化，外國旅遊過嚟咧都可能想睇下本土嘅文化。咁我講到文化咧，我第一件事就諗起文英啦，因為咧，咁我哋通常呢啲嘅旅遊節目咧，都希望帶俾觀眾咧係有歷史、有文化。你睇完之後咧係拎到嘢走嘅，咁我希望做到就係咁樣。介紹下先。喂 ，Hello， 係我嘅表哥，係啦，佢就係大家好，對呢度比較熟悉嘅，係啦，咁所以我特登邀請佢咧，就協助我同大家講下古仔，好冇 Let's go。今次嘅起點咧就係呢個屏山輕鐵站啊。咁我之前全部都係啲地鐵站嗰度開始噶嘛，但我今日有少少倒轉嘅，我就走嗰陣時咧，我先由呢個地鐵站走，咁嚟咧我哋有呢個輕鐵站嚟嘅，因為我哋有啲嘢咧唔方便夜晚去拍，我哋想日頭去拍咗先，就係咁解啫。今集咧會有快鏡帶路㗎，希望有興趣嘅觀眾咧可以跟住我一齊咧香港一日遊啊！究竟乜嘢地點我會選擇喺朝頭早度拍呢？大家跟住我嚟就知道㗎啦。Come on！達德學校咯，呢幾個係創辦人咯。咁當中鄧有山咁就係小弟嘅曾祖父咯。即係都係我啲太公啦。太公啦，係啦。我諗最 juicy 嗰單嘢咧係11年嗰度啊，有12個學生咧嚟咗呢度探險啦，夜媽媽入咗嚟啦。夜晚就去，跟住咧忽然間有一個話見到嘢，嗌一聲咁啊，大家衝啦，一路跑啦，一路跑噶嘛，跑咗30分鐘喎，就話見到嘢嗰個女仔咧發癲，自己捏住自己條頸，跟住喺度狂呼狂叫，其他人見狀咁啊，梗係阻止佢啦。跟住後尾都有啲醫生解釋過知覺失調咁上下啦，好多學校都會傳過呢啲嘢。不過我哋村民嚟講都係一笑置之咯。都有管理㗎而家，即係有人看守住嘅而家都。有時啲人租嚟拍戲咧。其實呢度地方咧就好出名嘅，呢度咧係被呢個 CNN Discovery Channel 嗰啲咧被譽為咧亞洲10大其中一個最恐怖嘅地方。點解咧？有傳咧佢以前咧2次大戰咧就係一個亂葬崗嚟嘅。其實我媽媽舅父都喺度讀書嘅細個，佢哋就冇話見到啲乜嘢嘅。咁其實嗰啲咧我就當係傳聞咯。咁但係咧佢哋細個咧都話突然之間可能見到入邊有啲骸骨嘅，咁佢哋就唔驚嘅。細個唔識啦，可能玩啊，當波踢咁樣踢咗，唔知道嘅。好配合一啲鬼故事嘅誕生咯。我哋聽完就算啦，只可以上網揾下啦，係真係假都其實查唔到啊！我亦都唔鼓勵大家走入去喺門口拍下。我哋知道個歷史就 OK 啦嚇。OK， 我哋下一個景點。好，呢條路咧叫竹林路啊嘛。係。以前沿住路咧都係竹林嘅，所以都會知道比較陰森少少咯，嗰個氣氛。哦，呢度呢啲係尤加利樹，咁其實都過百年歷史喎，真係。喺嗰個達德學校行上嚟咧，有一個叫做屏山孝思堂啦。咁其實孝思堂咧，其實就係我阿公發起就起呢個，即係我嘅祖父啦。係啦，附近一啲村民啊，係啦，喺呢度做啲法事啊、白事啊咁樣為主嘅。好可惜，祖父就睇唔到呢個地方落成啦。同埋佢都係第一個用呢個地方添。點解佢會喺呢度咧？咁我聽我媽媽講咧，就以前咧用啲竹嚟紮一啲嘅棚嚟做法事嘅，咁但係咧有一次咧打風咧，成個棚冧咗就好危險啊！咁所以我阿公咧就發起咁樣，大家籌錢就起咗呢個地方孝思堂咁樣咯。咁咧其實我一路聽咧都係好欣賞你哋祖父啦、外公啦，因為我覺得佢諗到全面啊！佢將一個人生活會遇到嘅嘢，譬如要求學啦，或者之後要去邊度咧，所有嘢都係諗得好周到，好有嗰種人情咁樣。係啊，冇錯。係鄧有山係啦，即係我公嘅爸爸就起咗達德學校啦。咁佢哋之前咧，佢哋喺祠堂度讀書嘅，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下嗰啲嘅地方，講啲故事俾大家聽嘅。OK， 1931年開始做達德學校噶嘛。如果再之前嗰啲村民喺邊度讀書咧，照翻嗰啲父老憶述咧，應該就係喺近平書室嗰度㗎。沿住路行上去咧，就會到達我哋第3個景點屏山鄧族文物館啦。留意咧，逢星期一休息嘅喎，唔同月份咧開放時間都會有唔同嘅。講翻啦，有一個鄧族博物館喺度介紹翻屏山正鄧嗰啲歷史，點解會有呢個博物館啦？咁講翻好遠呢，其實我哋嘅太公呢，落到嚟屏山揾村嘅時候呢，呢個山上面就乜都冇嘅。鄧萬里祖兩父子落到嚟，帶埋個風水師，個風水師就話呢個山呢，
就唔能夠有嘢喺度嘅，一個無蟹嘅格局。呢個全個屏山嚇，咁蟹上面唔能夠有任何建築物啦。頭頂見紅亦都係大忌啦。英國1899年接管咗新界之後呢，咁喺度起咗個差館。咁亦都用咗一個紅色嘅屋頂，到有一件事件咧，叫做稔灣遷墳事件嘅。稔灣嗰度咧，即係近住龍鼓灘嗰度啦。因為嗰陣時殖民地政府咧，佢話要喺嗰度起堆填區，咁啊同我哋磋商咗好耐，希望我哋遷墳嚇，俾咗嗰個位置佢起堆填區。咁後來當然傾唔成啦。咁咧有一日8號風球，偷偷地就將我哋嗰個我哋叫夢月宮啊嘅墳起咗出嚟。咁就喺嗰度起咗堆填區。我哋條村呢，咁當然好唔開心啦，好多村民都好憤怒啦。將嗰陣時啱啱落成嗰個文物徑呢，就封閉咗，唔再俾遊人進入，同政府冷戰咗好幾年咯。咁後尾到咗屏山差館荒廢咗，冇咗功能之後呢，俾咗我哋村攞嚟做一個博物館，介紹翻我哋村嘅事。冇做差館之後呢，其實佢一段時間呢變咗做警犬訓練嗰個中心嘅。跟住後尾荒廢咗喺度啦。佢最初個頂係紅色嘅，我可以俾翻個圖你參考下。起咗博物館之後咧，就由翻綠色嘅頂，就冰釋前嫌，咁村民都有個心結就解開咗。當年就話大石壓死蟹啊，咁好似破咗個風水局咁樣啊，用咗個紅色頂啊，好似一個燒熟咗嘅蟹咁樣啊。其實都係變一個文物咯，一件壞事變咗一件好事咁樣去睇咯。仲有一個好處，即係如果譬如我哋呢啲咁嘅外人咧，想知道認識鄧氏家族嘅歷史咧，就唔使下下打電話俾阿 V，又唔使下下都揾阿鄧先生出嚟，咁我直接咧可以透過呢一個建築物咧，多少咧都會掌握到嗰陣時嘅風土人情啦，同埋認識到咧嗰陣時啲人生活係點樣。不過呢啲咁嘅小故事就我哋流傳落嚟先知道咯。獨家好多，簡單啲嚟講係獨家嘅，其實真係咯。好啦，我哋去食嘢。好。我哋由孝思堂咁樣落翻嚟呢一邊啦，而家咁就跟住呢條路行啦。咦，開咯喎！自動感應垃圾站啊，呢個啲垃圾桶就喺晒入邊。OK，我第一次啲老鼠入唔到去喎。OK 喎，同埋冇咁多烏蠅飛入去喎。同埋真係唔臭喎，我發覺。又到快鏡帶路時間啦，但係咧都建議觀眾咧唔好隨便行呢度喎，因為咧始終係私人地方啦。咁我就跟住我表哥行啦。仁敦江書室就喺呢度啦。哇，都幾靚喎！嗱，有個灶喺度，睇唔睇啊？呢度咧就叫做仁敦江書室啦，唔係祠堂嚟嘅，其實係一個我哋叫書房嘅地方。呢度係14世祖啊起咗呢度，以前講嗰啲波波齋咧就喺呢度咁樣，嗰啲村民喺度讀書啦。咁呢度其實好多嗰啲灶頭嘅燒柴啊、煮盤菜啊、煮飯食啊，就喺呢啲地方咁樣煮咯。咁就未必家家戶戶都有廚房嘅。我諗係禮盒啦，應該係過大禮嘅。係咯，就係攞呢條竹啱㗎。係啦，但係佢呢個條肥啲都錯唔落。基於咧我哋喺呢度嘅子孫啦，進入呢啲私人地方咧會比較方便嘅，建議大家觀眾朋友咧可以經由屏山文物徑咧去到我哋下一個景點近亭書室啦。有料到喎！呢個咧香美村公廁咧，以前就旱廁嚟嘅。咩叫旱廁咧？即係冇水沖廁，都係呢個。跟住你低頭望落去，會見到好多蟲仔喺度喐下嗰啲嘅。我知邊啲啦。英國接管咗新界之後咧，曾經用咗呢度嚟做理民府，同埋亦都做過警察局嘅。到戰前一段好長時間咧，俾啲細路仔喺度讀書嘅。咁聽翻啲父老憶述咧，佢男女都收，同埋因材施教咯，即係個教育都係已經好現代㗎啦。聽過啲咩故事啊？宋德堂，宋德堂上面呢啲知唔知有啲咩特別嘅？其實都係啲吉祥嗰啲嘢嚟嘅，不過我哋唔識解釋。譬如有啲瓜啊，嗰啲都係講啲百子千孫啊，有啲蝙蝠啊，都係講有福氣啊，類似呢啲咁嘅嘢啦。幾千萬啊！我諗要重建收藏。其實佢係呢度啊讀書，隔離就接待嘅，創建呢度嗰個太公啦、香泉宮啦、廣東10大狀元林兆堂啊。咁陣間我哋可以過隔離睇下，有一個對聯啦，對聯寫住守東騰龍家訓，行善積德咁啊。香泉宮又好老友啦，應該住咗一段日子噶啦。直至到佢死咗咧，冇後人咧，有個傳聞就話佢起咗個神主牌喺嗰個大祠堂嗰度啊，咁啊供奉佢嘅，都係一件好破格嘅事啦，有一個外姓嘅
人咁啊，供奉喺嗰個祠堂嗰度。咁呢度咧主要就係真係我哋以前啲太公咧喺度讀書啦。咁隔離有個青樹軒咧，就係負責係主要係接待嘅。陣間嗰度有啲第二啲故事嘅，係啊，我可以講俾大家聽。我哋爸爸啦，係你媽咪啦，童年嘅時候都係喺隔離青樹軒嗰度生活過一段日子嘅。我聽聞好似話佢夜晚瞓喺嗰度喎。係啊，直情喺嗰度生活，喺嗰度瞓。跟住話佢哋喺嗰度住㗎細個咧就走上嗰啲瓦頂啊，周圍走係啊喎，周圍跳，周圍走喎。其實我哋之前幾代人都係喺呢間大屋裏面居住㗎。青樹軒佢好似有別於一般中式嗰啲四四正正嗰啲格局嘅。哦，佢係呈一個曲尺形嘅。咁其實行過嚟呢邊係啊，你會睇到好多牌啊嗰啲。咦係喎，嗱呢度多嘢講啦。青樹軒。陣間咧可以帶大家上去上面啊攔截咗個禁區嗰度啊樓上嗰度睇下參觀下啦，文武燈科咯。係其實佢應該就講緊屏山好出名嘅陸家啊，陸兄弟裡面有4個都係有功名嘅咯。係。啊，即係你諗下阿叔啊、阿伯啊，全部都係做官嘅。係。咁其實喺廣東都係好少見㗎啦。嗯。咁唔知同風水有冇關係啦？所以佢就擺喺臨出門口望到個位置咯。啊，你臨出門口前記得着得整整齊齊先至好出去啊！提醒我哋咁樣，叫我哋出去就唔好做壞事，要守禮守法。就係林少棠，佢稱香泉公為大興先生嘅，兄弟相稱啊！佢係廣東10大狀元嚟嘅，咁啊寫咗呢對對聯俾我哋嘅太公香泉公咯。普通人就可以過嚟嘅，但係有個地方就封閉咗嘅。啊，咁俾入嘅。係啦，但係陣間我可以帶各位觀眾上去望一望啦。咁佢就話夜晚瞓覺嘅時候，啊，咁相傳有個灰星踢斗頭，如果有咩鬼怪經過，就會聽到個樓梯度噼哩啪啦噼哩啪啦咁樣碌落嚟嘅。啊，但係其實灰星踢斗就應該係保佑啲人讀書叻啲啊，咁一個神嚟嘅，即係我聽講過。你三舅父講佢就話以前呢度好靚嘅，周圍都酸枝家私啊、金佛啊，有啲字畫啊，我都知嘅。啊好多古董啊，因為呢度已經唔再用啦，咁好多都散失咗，有啲直情有人入嚟偷咗啦，有賊仔咁，冇咗好多啦。識古建築嗰啲人咧就話佢係中西合璧㗎呢度。都係啊！嗱，入到廚房咧，佢有個西式嘅拱門㗎。其實好似啲西式教堂咁樣嗰啲感覺喎呢度。太公佢都係，雖然呢棟嘢就1870年起啦，咁但係佢都好接受嗰個西人文化。係啊，嗰啲麻石嚟㗎咯喎。係啊。浴室啊！跟住隔離就馬房啦。就講喺度。就咁㗎。我俾馬沖涼嘅。唔知道啦，我諗人都沖得嘅。人都沖得。哇，好窄喎！隻馬點入嚟啊？好細嘅咋啲馬，我俾相你睇啊。呢度高咗出嚟喺度。我呢度大啲喎，呢度呢條巷係咩巷啊？唔得養馬，啲馬養喺度㗎咯。哦，以前養馬。哦。竟然有馬房。點啊？有咩感覺啊？直頭歎為觀止添啊！因為我諗係啊，自己喺即係香港嚟㗎呢度。係我明啊，第一路都係嗱，一係大埔，一係去市區，小麗元朗嘅真係。咁嚟到又見到，咁嗰個感覺係真係好犀利咯。同埋你係摸到歷史啊，即係感覺係。我覺得嗰個俾我嘅震撼嚟得更實在啦。呢度幾多年？好似話1870年左右興建嘅。OK。都係百幾百年。呢度仲有啲石磨喺度啊！有啲窗幾得意。呢度都有做頭嘅原來。中米嘅。哦，係喎，嗱，佢呢個地下都有嘅，我都見過。好似搖搖板嘅。係搖搖板都係釘嘅。係啦，釘嗰啲米咧，咁啊釘米粉啊。喂，而家啲人唔知咩叫唱文仔喎。唱文仔，我圍頭話叫。唱文仔咪我哋嗰啲圍村食物咯。佢可能叫做清明仔、麵包糕點咁樣嗰類嘅，甜甜地咁就以前細路仔就係食嗰啲㗎啦。落咗啲草落去，令到佢有青青地咁樣顏色嘅。係咪落嗰啲雞屎藤啊？係啊，我都唔識整啊。係啊，唱文仔有啲白色嘅我見過。係啊，仲有茶果啊嗰啲咯。係啊。哇！呢啲書架幾多年前你睇下，會唔會係酸枝咧？有機會喎。好啦，係時候我哋就帶大家進入禁區，上去青樹軒嘅樓上睇下啦。平時咧就唔上得嚟嘅，咁我哋因為自己人咧。就可以上嚟咁樣影俾大家睇啦，咁大家就唔使特登行上嚟啦。OK，
哇！呢個 view 真係啊！呢個就係我哋媽媽舅父以前細個就喺度瞓覺、周圍玩嘅地方咯。同上去周圍走咁樣咧，我表哥話呢度幾靚，佢好似咩藏經閣咁樣咧。咁呢度入面係咩嚟嘅咧？藏經閣啦，佢都寫明啦。哦，咁就唔好話俾人聽啦。即係有少少畏高都係有啲貴啊，有啲畫。其實呢度都好吉。我咪講過崇德堂出過好多醫生嘅。係啊。咁其中有一個好出名叫鄧松年啦。係。咁就話佢以前係清朝御醫嚟嘅。係。後尾清朝覆亡咗，佢亦都去過大西北嗰度抗鼠疫嘅。係。好似話亦都喺哈佛嗰度攻讀公共衛生嘅。係。即係都係平生好出名嘅人嚟嘅。哦。鄧松年，醫生故居咯。完幾個景點，天氣又咁熱，係時候食個 lunch 休息下啦。呢間跑車餐廳呢，唔使我多介紹啦，用咗跑車嘅座位，呔拎做餐台，車呔嚟做燈喎，仲有紅綠燈啦，跑車嘅燈掣啦，仲有剎車碟嚟做鐘添啊！而唔少得好多跑車嘅模型啦，埋單仲可以撳下軚盤嘅響安，一邊享受美食，一邊欣賞跑車，難怪咁多名人嚟過啦。我哋嚟到呢個跑車餐廳，見到我哋座位咧，可以打機嗰啲座位咧，係啊，呢啲真係嗰啲跑車凳嚟㗎呢啲。牛角包真係好正嘅啲食落去。呢度啲廚師係喺酒店請過嚟嘅，因為呢度負責人喺酒店做嘅話，蘑菇湯。好滑嘅，佢應該用忌廉蔗打，唔係嗰啲罐頭湯咯。朱古力咯，朱古力味咯，朱古力味。跟住有啲好滑嘅 cream 喺上面咯，又唔算話好甜，啱啱好啦。OK， 適中。最緊要夠凍啦，天口平。我都覺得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因為個酸味好解渴。咁如果咧除咗着西裝啦，夏天嘅時候啦，咁行完一輪呢一個平山文物徑咧，飲一啖咧，真係好爽嘅。個芝士好香。煙三文魚卡邦尼意飯哇！卡邦尼意粉好香啊！成晚咧谷漿好客氣，唔緊要，我幫你買唔到。好香濃，好滑，同埋我中意嗰啲意粉咧，比較有啲口感嘅。牛仔骨咧，佢切開一塊塊咧，非常方便食，同埋好嫩厚啊！佢沾個醬汁落去咧，好 juicy 嘅，好正嘅。比目魚啊，鮮比目魚，去咗個薯蓉，佢煎到好香，同埋本身比目魚咧，其實點煮都滑嘅。薯蓉咧有少少檸檬味咧，佢加咗好多菜喺入邊咧，咁熱嘅天時食好 fresh 咯，一定要嚟試啊！呢間好有特色，真係。咁點解要同 William 合作咧？因為我有次喺 William 嘅影片裏邊咧，我見到佢唔單止係講飲食喎，原來佢飲食裏邊咧，佢表達出一種佢對文化嘅體會啦，對於歷史典故或者啲古仔咧，原來佢都係好熟悉嘅。咁所以我就覺得呢一點咧，我哋係有嗰個合作嘅部分喺度，即係我哋有一個交匯嘅地方喺度嘅。所以我就諗到如果我哋用我哋嘅風格，即係我自己嘅風格又影一輯，William 用佢自己風格影一輯。
我諗嗰個視覺效果咧，帶俾觀眾咧，一定係一個好過癮嘅體會啊！係啊，我都覺得係。雖然咧，我哋影嘅嘢係同一樣嘢，但係我哋嘅風格同拍攝手法係完全唔同嘅。想欣賞下文英嗰啲風格咧，可以去佢 channel 睇。係啊，你介紹下你個 channel。係啊，咁我 channel 咧就係魚英典啦。我哋主要都係介紹一啲關於無論本地嘅又有，或者外地都有啦，係講一啲關於歷史啦，講一啲文化嘅嘢。係。咁所以咧，我諗呢一個部分亦都就係我哋會融匯到嘅地方。係啊，我都覺得係。係啊。OK， 咁我呢個香港一日遊嘅上集咧就到呢度先，記得留意埋下集啊！我哋下集仲有好多行程可以拍㗎，係啦。中意呢條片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撳個訂閱掣，撳埋隔離個鐘仔，撳全部。咁有新片咧，即刻可以通知你啦，係啦，唔好錯過下一集啊！睇埋阿文英嗰條片啊，大家睇下個風格唔同嘅效果如何啊，好嘛？姊妹篇嚟㗎。係啊 ，OK， 同埋我兩個老表，大家記得嚟呢個快車餐廳試下啦。係啊，好正！食完呢個跑車餐廳咧，撞到我舅父，係啊，鄧達智William啊，係啊，都係 William 啊，大家都係 William 啦，係咯，咁啱都咁少，好 ，OK， 係啊，識唔識開啊？出翻嚟嗱，呢啲車咧就唔係我嘅，入咗去出唔翻嚟。